Hello 小朋友同埋爹哋媽咪，我係 Kathy 老師，係兒童正念瑜伽導師，歡迎收聽 Mindful Baby Steps， 一個你同小朋友可以一齊聽一齊學嘅正念時間。我相信每個小朋友心裏面都有一粒成長嘅種子，透過故事同埋靜心練習，我哋一齊為佢灌溉，陪佢慢慢發芽，學習面對壓力，接納情緒同埋相信自己。小朋友可以學到人生必修嘅課題，而你都可以同步體驗正念帶嚟嘅平靜。準備好未呢？我哋一齊開始啦！今日我哋嘅主題呢，就係點樣將理所當然變成多謝你啊，去啟動我哋嘅感恩之心。我哋每一日起身有溫暖嘅床，有好味嘅早餐，有爸爸媽媽嘅擁抱，好多時候呢，我哋都會覺得呢啲嘢係理所當然嘅，即係一定會有嘅。但係今日我哋呢要學識將理所當然變成一句充滿力量嘅多謝你。小柔放學呢返到屋企準備食晚飯啦，見到台上面有佢最鍾意食嘅炒西蘭花，就即刻坐低食啦。食完之後呢，就好快咁樣呢收拾啲碗筷去玩玩具啦。之後呢，爸爸就問小柔：小柔，你知唔知呢碟西蘭花係點樣去到我哋張台噶？小柔就話：唔知喎，我冇諗過啊。呢個時候呢，爸爸就解釋啦。首先要有農夫伯伯喺田裏面好用心咁樣播種、淋水，等佢哋呢一日一日咁樣長大。然之後要有太陽伯伯俾佢哋陽光、雨水去滋養佢哋，跟住仲要有司機叔叔將佢哋運到去街市。最後媽媽要花時間放工啦，或者忙碌過後，刻意呢去到街市度揀同埋買新鮮嘅西蘭花，返到屋企仲要洗下佢啦，好有心機咁樣切同埋炒，先變成而家呢一碟你啱啱食完好好食嘅炒西蘭花噶。一碟好簡單嘅菜，但係背後呢有好多自然嘅恩賜啦，亦都好多人嘅努力喺度噶。小柔聽完之後呢，好驚訝啊，因為佢從來呢都冇諗過呢啲嘢噶。於是乎呢，佢就行過去攬住媽媽，好認真咁樣同佢講：媽媽，多謝你炒西蘭花俾我食啊，辛苦你啦。媽媽呢就笑得好開心啦。其實感恩嘅心呢，就好似一副放大鏡咁樣，幫我哋呢去睇到身邊所有好微細，但係呢好美好嘅事㗎喎。點解呢？我哋唔應該覺得所有嘢都係應份嘅呢？因為呢個世界上呢，冇任何一樣嘢係一定會發生㗎。每一日呢，都有好多條件啦，好多事情啱啱好配合得到，先會有而家眼前呢一刻㗎喎。例如農夫啦，有落田，有太陽嘅陽光，媽媽又有時間放工去買餸煮飯。如果呢少咗其中一樣嘢去配合呢，嗰碟西蘭花都唔會出現噶。當我哋明白到每一樣嘢都得來不易，就唔會覺得咩都係應份，而我哋個心都會呢變得更加富有，更加快樂。聽完小柔嘅故事，而家我哋呢一齊做一個好簡單嘅感恩冥想啦。喺臨瞓之前呢，將呢一個感恩嘅感覺帶入去我哋個心入面。而家請你同埋爹哋媽咪呢，都揾一個舒服嘅姿勢坐好，或者呢慢慢瞓低都得。然之後輕輕將雙手放喺心口上面，感受下你手心嘅溫度慢慢傳到心嘅位置。而家我哋呢一齊深呼吸3次喎，吸氣慢慢地吸，呼氣慢慢呼。每一次呼吸呢，都好似將我哋心口嘅門打開少少咁樣啊。最後一次一齊深吸啊，呼氣呼晒啖氣。而家我哋呢一齊諗下一件今日發生過令你覺得好溫暖嘅小事啊，可以係好簡單嘅事㗎。等呢 Kathy 老師俾啲例子你先。
可能呢係今日起身，你發現陽光曬入間房，好溫暖，暖粒粒嘅感覺啦。可能呢係你今日飲水嘅時候，發現水好清甜，解到渴喎。亦都可能係你今日去搭車，有人呢主動讓座俾你坐。又或者可能係你今日畫畫，發現自己呢用嘅顏色好靚喎。又或者可能係今日爸爸媽媽拖住你隻手過馬路，令你呢覺得好安全。甚至乎只係今日你呼吸到新鮮嘅空氣，令到你嘅身體好舒服。而今日你發生過邊一件小事，讓到你覺得好溫暖嘅呢？想象一下呢，感恩好似呢一粒小種子喺你心入面發芽，每一次吸氣，呢粒小種子慢慢長大；每一次呼氣，感恩嘅感覺呢就會慢慢散開，溫暖你整個嘅身體。除咗呢一樣嘢，你覺得呢好溫暖今日發生過之外，你又可唔可以諗多一樣值得感恩嘅事呢？可以係關於你自己嘅，譬如多謝自己今日好努力咁樣完成功課啊，多謝自己識得呢同人分享玩具，又或者可以係多謝自己今日跌親啊之後呢都有企返起身，好勇敢喎。咁你今日值得感恩嘅事，仲有冇多一樣呢？幫我諗下。諗好咗啦，我哋呢做最後一次深長嘅吸氣，鼻哥吸，呼氣嘅時候呢，輕輕微笑，同自己呢講一聲多謝你啊！以後每晚臨瞓之前呢，你都可以將雙手放喺心口，靜靜地呢諗3件感恩嘅事，帶住一個暖暖嘅心呢，慢慢瞓覺㗎喎。感恩呢就好似幫快樂開咗一道門咁，越多嘅感恩呢，越多快樂會走入嚟你嘅心入面㗎。而家呢，到咗一個好特別嘅時刻啊！我想邀請呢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一齊望住大家啦，輪流呢講一件今日你感恩對方為你做嘅事。例如爸爸媽媽可以同小朋友講：我好感恩呢，今日你瞓覺之前乖乖咁樣收拾好玩具，幫咗我一個大忙啊！又或者可以講：我好感恩呢，今日你見到我一返到屋企就走過嚟攬住我覺得好溫暖啊！而小朋友你哋呢都可以同爹哋媽咪講過喎，譬如呢，我好感恩啦，你今日煮飯畀我食，好好味。又或者係我好感恩你今日呢陪我睇圖書，我好開心。咁而家呢，就係一個時間畀你哋同對方講咯喎。講完之後呢，你可以輕輕畀對方一個擁抱啦，或者拖住手，感受呢一份呢感恩帶畀你嘅溫暖。我係 Kathy 老師，多謝你今日嘅收聽啊！我哋下次呢，再一齊靜心，一齊成長啦。而家呢，輕輕同自己講一句：我願意看見身邊嘅美好。晚安啊！希望你哋帶住呢份感恩嘅心，發個好夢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